上次嘅首爾已經係疫情之前，今次再可以出發嘅話，心情超興奮啊！話咁快就已經嚟到韓國，過完關之後就攞行李。我今次住嘅民宿係喺合井站，所以我本身呢諗住搭6002號機場巴士出去嘅。咁我呢就揀咗喺11號呢個門嗰度出去啦。出去之後呢，轉左手邊呢就會有自動販賣機，咁佢有中文、英文界面啦。咁如果唔係好識嘅話呢，亦都佢側邊呢係有職員可以幫你買飛嘅。咁但係由於我發覺呢，機場嘅巴士嘅話係需要17000 won，而搭地鐵嘅話呢，只需要大概4000 won，所以呢，我係最後係決定入返去搭地鐵嘅。咁其實就喺出咗關之後啦，轉左手邊一路行嘅話，你就會見到有 lift 可以搭嘅。咁然之後呢就揾返 basement B1，然之後呢就係地鐵站嗰個位置啦。出咗 lift 之後就可以沿住呢條扶手電梯直行。咁如果要喺仁川搭出去首爾嘅話呢，你可以選擇站停嘅 all stop train， 或者可以咧選擇搭唔停站嘅機場快線嘅。all stop train 嘅收費大概係4700 won， 而 express 嘅話呢就大概9500 won。咁如果你行李唔多，而且又住喺地鐵沿線嘅話呢，絕對可以考慮搭地鐵嘅。咁如果你係有 T-money card 嘅話，就可以喺嗰度用 T-money 啦，你可以增值，佢亦都有啲增值機嘅。又或者如果唔係嘅話呢，你可以買而家最多人用嘅 Wow card， 咁 Wow card 裏邊呢亦都會支援得到呢個嘅 T-money 嘅。咁你可以見到啦，左手邊呢就有好多呢啲賣票機嘅，咁但係 T-money 嘅話呢就會方便啲，同埋會平少少。第二日一朝早就首先要搞張 Wow Pass 先，咁佢嘅操作亦都非常之容易，佢會即時俾一張 Wow 卡你，然之後呢你就可以即時用你嘅外幣兌換，而且佢嘅匯率呢其實唔差嘅。咁首先就係 scan passport 啦，跟住就入錢，入完錢之後呢，確定完佢就會呢跌張 Wow 卡出嚟俾你。咁如果你係冇 T-money 嘅話，你可以而家呢係同時申請 T-money， 咁因為我有，咁我就選擇唔需要啦。然後個機就會跌咗張 Wow 卡出嚟，就只需要將佢呢入返落個卡機度，然之後再確定，咁你頭先所入嘅錢佢就會自動對咗做韓元噶啦。咁我哋第一個行程呢，就係去咗 Colex， 然之後先填飽個肚先，咁就揾咗呢一間叫做舞月食堂，跳舞個舞，咁佢呢，就係食韓式定食嘅。咁由於我係素食者嘅關係啦，我就叫咗一個呢純菜嘅 bibimbap。你睇我幾吸引嘅午餐。睇下呢個唔同嘅菜啦，跟住之後有呢啲烹茶，咁仲有最主要就係飯，加埋呢個嘅紫菜。食飽之後就嚟咗 Starfield 呢個星星圖書館，見到佢嘅藏書其實都非常之多，然之後呢亦都有成3層咁高嘅書，所以我覺得好震撼。行完 Starfield 之後就嚟咗鳳恩寺碰恩薩，咁後尾呢先知道原來鳳恩寺呢其實已經有1000幾年歷史啦。我覺得呢，佢嗰個佛教呢有少少同中國嘅相似嘅，例如佢會有4大天王喺門口啦，
有如來像。見到寺裏邊有好多燈籠，我覺得好震撼啊！因為我去嘅時候其實係6月尾7月啦，咁嗰陣時呢，其實呢啲燈籠呢係愛嚟慶祝佛誕嘅，咁所以見到咁多五彩繽紛嘅燈籠，心裏面亦都覺得哇，好靚。同時頭先行上嚟嘅時候呢，見到好多白燈籠嘅。原來係因為佢哋呢係做緊呢個盂蘭盆節，有49日嘅盂蘭盆經，咁所以裏邊呢，寺裏邊亦都聽到好多人誦經嘅。寺裏邊亦都供奉咗呢尊23尺高嘅彌勒佛像，非常莊嚴。因為 K-pop 而鍾意韓國文化，所以呢一定要行返呢條 K-Star Road。而鴨歐亭就名店林立，晚餐就喺呢間傳統嘅韓國麵館度食。咁見佢啲裝修呢都非常之有韓國傳統餐廳嘅特色。咁今晚呢，就叫咗個콩국수，即係呢豆嘅湯麵，湯底係非常之濃郁啦，有豆味，亦都呢係有一啲好似堅果咁樣嘅味嘅。食嗰陣時呢，就加啲鹽，同埋可以加啲糖。咁配埋配菜，亦都呢係加上凍嘅麵，所以好好食。咁呢個嘅高速巴士地下街呢，多咗好多新嘅鋪頭，同埋好光鮮，都幾好行。價位就同普通嘅地下街差唔多啦，都係萬零蚊一件。咁啲款式都 OK 嘅，有時間都可以過嚟行一行。咁喺高速巴士地下街行大概10零分鐘啦，就會嚟到呢個嘅漢江公園。咁側邊呢都坐咗好多人喺度自助餐啊，飲嘢食嘢。And when you have like 15 bridges, do you have like the cruise that go over one to another, and then you can see all the shows? The bridges don't all have shows. 今日見到條橋非常之壯觀，而基本上佢每晚呢都會有幾場呢啲呢係水嘅表演，而喺啲比較重要嘅日子呢，就會有埋煙花嘅。因為嗰晚係星期日嘅緣故啦，所以係有5場表演嘅。佢其實呢唔係每一條經過漢江呢啲橋呢都有表演嘅，係有某幾條有啦。咁呢條彩虹橋非常之靚。咁睇完表演之後，就為我哋實際旅程嘅第一天圓滿作結。多謝你睇完呢條片，希望你鍾意今次我嘅旅程分享。臨走之前記住撳 like、comment 同 share 我呢條片，仲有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同埋 IG 素人教主嘅頻道，免費㗎。撳埋個鐘仔，咁我有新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啦。